主席，我嘅第一個問題咧，由阿馬逢國議員啊同埋林筱魯議員咧都係詢問過有關開發商撤出香港，但係局方嘅回覆咧就只係關注個問題，就冇提供解釋。點樣做咧會咁樣先嚟覺得保障呢樣嘢唔會再次發生。咁我有個提議嘅，第一咧就外判專家嘅律師同你做份合約嚇。第二個咧唔係法律意見，因為法律意見有責任嘅。譬如咧，你可以咧嗰個原始碼咧，如果佢哋撤出香港或者唔提供服務嘅，喺香港唔提供服務嘅咧，就要交翻個原始碼出嚟，同埋要訓練同埋培育我哋香港嘅另外一啲發展商點樣去做佢嗰樣嘢。如果唔係咧，係好難接手嘅，根本係嚇。咁啊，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今年咧1月咧，發展局提過咧要修訂土地業權條例。由業權註冊制度逐步取代現行嘅契約註冊制度，推動新嘅土地先行方案。呢個咧就淨係適合於嗰啲新土地嘅嚇。咁啊，嚴剛議員咧亦都曾經提過，希望推動咧樓契嘅電子化。咁啊，佢就都覺得咧係啲樓契太多啦。咁變咗你話，如果係要仲係用硬紙嘅咧，就好費事失事嚇。儲存又難。咁我就想問咧，呢一個嘅土地信息系統咧，會唔會咧將呢樣嘢咧都係納入埋落去，就唔使咧係變成係仲係用樓契咧係紙張化嘅，變成電子化嚇。就希望咧政府咧唔使第日再翻嚟攞錢，再搞呢樣嘢，因為議員都關注嘅呢樣嘢嚇。多謝主席。係處長。好啊，多謝主席，多謝議員。咁啊，第一個問題其實我哋正話都同了解到議員嘅關注啦。其實我哋喺進一步做第三代嘅相關系統嘅招標工作嗰陣時咧，就會可能都會考慮會落一啲適當嘅條文啦，確保可能係盡量避免翻上次嘅情況會發生，即係可能係嗰個營辦商會撤出香港嗰個問題。咁啊，第二個問題就係議員提到嗰啲，其實主要係講嘅一啲土地買賣嘅一啲即係相關契約嘅資料啦。咁現時咧就儲存喺我哋嘅即係同時啦，我哋嘅土地註冊處相關個註冊嗰個系統裏邊嘅。咁就今次我哋呢個系統其實就未必有包含有關嗰個相關嗰啲留意買賣嘅資料嘅。咁就但係我哋都明白即係市場上都有意見，就係就住會點樣去即係優化我哋嘅土地註冊制度啦。咁我會將有關意見轉達俾有關當局嘅。